家好，今日我會教大家點樣做狀麵。今日我嘅學生康肥哥會嚟示範喎。首先攞個杯，我哋第一個教點樣做 ASMR 嘅咧，就係杯啦。咁咧，你可以好多種狀麵嘅，你可以飲一啖啦。如果冇聲就算啦，或者你可以咁。呢個係最常見嘅做法。而家康哥哥會試下，你可以不停咁，你可以短暫快拉分時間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，即係都算係一個方法。跟住咧，第二種方法咁樣啦。好似一種樂器啦，然後佢演奏緊嘅方法，就咁樣。算好。咁呢個杯嘅狀麵咧，個聲唔係好突出，所以都係你冇嗰陣再用呢個咯，唔有建議係嘛？嗯，好。第二個係呢個膠樽，我想講咧，做膠樽狀麵嗰陣咧，一定有水㗎，知唔知點解咧？點解啊？因為咧，如果冇水嘅話，你就唔可以做到呢個聲音啦。呢個都係一個狀麵聲音嚟㗎，所以如果你冇水咧，就聽唔出呢個聲。膠樽狀麵咧，你可以咁樣，有水喺裏邊，聲音會更加撳住。你試下，試呢個。跟住咧，上面呢個都係可以嘅，因為你可以咁樣。慢啲。做呢個嗰陣唔可以太快，唔係個聲音會令人狀麵變咗醒。跟住係呢啲紙，呢啲紙咧，你用其他紙都得嘅。我可以攞其中2張出嚟示範，你可以2張咁樣，你都攞2張，啱好。跟住咧咁樣重疊，或者合埋先，跟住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 ASMR 嚟㗎。OK， 跟住咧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好得意嘅呢個聖誕樹毛絨玩具，呢個就比較難狀麵啦。你可以咁啦，都唔知聽唔聽到聲添。試下。好。跟住係呢個間尺，一人攞一個。呢個咧係伸縮間尺嚟㗎，最好攞伸縮間尺。點解咧？知唔知咧？點解啊？因為咧，如果你係伸縮間尺嘅話，咁你最好就係咁啊。哦。會有一個咁樣嘅。滋味曼妙嘅聲音。你試下，用力啲做。OK， 試下。跟住你可以攞2把間尺啦，跟住你可以放一把呢度，咁樣。特別轉用呢個彎曲嘅麵，因為彎曲嘅麵聲音美妙。係啦。不過咧，你可以咁樣。試下。跟住係下一個狀麵項目，呢個咕卡嘅呢條繩，點解唔單獨攞出嚟咧？知唔知點解？點解啊？因為如果你單獨攞出嚟咧，你好難搞到狀麵。
你整好之後，串條繩喺上面，你就可以撳啦。哦。因為佢呢度呢個繩觸碰到呢個硬件呢個塑膠咧，係會有聲嘅，同埋呢個咧係流沙箍卡，所以咧裏邊嘅沙都會定有聲。不過呢個係水性比較多嘅，所以咧佢就冇乜聲啦。跟住係呢個，我每次撞棉都會用嘅撞棉 button。佢第一個可以咁啦，我研發咗一種新嘅撞棉方式可以咁。樣。係啦，佢唔可以太大力，你只可以輕輕力。大力嘅話咧，就會變成咁啦。呢個係助繩啦，所以咧我哋仲有另一個方法嘅。呢個係嗰個 button 啦，嗰個本身下邊係條繩。可以將手放呢度，跟我一齊做。手放呢度，跟住咧呢個繩紫色嘅部分可以放呢度啦，跟住放落去，跟住喐嚟喐去咧就可以變成咁啦。嚟，係啦，OK。呢個就係另一種撞棉方法，就係呢一種咧，都係屬於一種嘅撞棉方法，但佢係有好令人吸引嘅呢個手勢㗎。最後兩個，跟住就係呢個卡皮巴拉公仔。呢個咧，你一定會以為佢係咁樣玩嘅。但係事實上佢唔係，因為我呢個壞咗，佢呢個窿穿咗啦，同埋佢呢度咧，佢呢個泡泡嘅位置都穿咗窿，見唔見到？係喎。對焦，對睇少啲時候對到，啱啊，見唔見到咧？啊，見到啦。所以佢哋而家係吹唔到，除非你咁樣捉住佢。或者你咁，咁我哋即係裏邊嗰粒定係飛入佢先會引致咁，所以佢可以撞變成咁㗎。試下。OK。跟住我哋最後一個撞棉項目，Block Diary 嘅書。其實你唔一定係呢本書，你要呢種材質嘅書就可以啦。你可以咁樣，一齊。OK， 跟住咧，呢本書度裏邊仲可以點咧？睇下。OK。我哋最後咧會將所有撞完嘅嘢擺埋一齊，等你知道如果你想試啦，要用啲咩？但我哋係唔會露面嘅。所以我哋今日用到嘅材料就有膠樽、仲錄杯，緊。最後啦，杯呢個嘢啦，按鈕、間尺、紙、書啦、呼卡同埋呢個無用嘅嘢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